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觀音法門共修，各位法師慈悲，各位菩薩阿彌陀佛。好高興要同大家分享淨土法門另外一位嘅大家都好熟悉嘅觀音菩薩課程特色。各位嚇，咁我哋呢個嘅觀音共修法門都係幾豐富嘅個內容，因為以前我哋 ACC 通常講經嘅話咁就係講一部經，然後就嗰部經係啲咩內容，乃至到可能係逐字逐句咁樣去解咁係好傳統嘅嚇。咁嗰個逐字逐句解個模式都有好處嘅。我哋對個經嘅經義就係了解得更加深。咁我哋做經嗰陣時候就唔會水過鴨背啦。今堂我哋呢一個就調翻轉就唔係逐字逐句解咯喎，係主題式咁樣同大家去分享觀音菩薩嘅法門嘅共修有啲係咩嘅方向。所以我哋課堂嘅特色就係會帶大家去認識觀世音菩薩啦。咁呢度在座有冇菩薩係唔識觀世音菩薩嘅？有冇啊？冇啊。咁有冇話你話佢同佢好熟嘅呢？你好清楚觀音嘅內容啊，觀音嘅法門啊，觀音嘅本身嘅故事啊，嗰類有冇呢？基本上我哋家家觀世音戶戶阿彌陀我哋好多人都識觀世音菩薩噶啦，即使唔係佛教嘅弟子都會就係識得念觀世音菩薩。咁甚至乎有一啲居士講佢自細就契咗俾觀世音菩薩嚇，咁就係觀世音菩薩就係護持佢就係長大。咁但係我哋對觀世音菩薩有幾多認識呢？修觀音法門嗰陣時候應該係點樣修呢？嗱，呢個我哋又係會留意喎。通常乜嘢時候先念觀世音菩薩嘅呢？通常我哋有事先至念觀世音菩薩，冇事念嗰陣時候硬係覺得有啲人話佢唔想念啊，冇事嗰陣時候，你知點解啊？冇事就唔念啊，盡量唔念添啊。佢話觀世音菩薩好忙㗎啦，成日咁樣念住佢好煩啊，煩親佢唔係幾好啦。咁你會唔會係你有事先念，冇事唔念啊？唔會，點解？因為你念觀世音菩薩係咪淨係請佢打救？唔係，你仲想點啊？佢唔使救你，咁你念佢嚟做咩？學佢嘅德行，想做觀世音菩薩，念觀音就學觀音做觀音啊嘛。我哋係要有呢一個嘅心性。其實觀世音菩薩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嘛。我哋要學嘅都係要學佢一樣行深般若波羅蜜多。希望自己可以解決痛苦亦都可以幫人哋解決痛苦。你哋想唔想幫人哋解決痛苦啊？想喎，我哋成日都想幫人解決痛苦喎。咁但係通常你解決到人哋嘅痛苦啊，定係解決咗你嗰個人啊？你幫緊佢嗰陣時候可能令佢煩惱仲更加多。跟住佢煩惱彈翻俾你嗰陣時候你成日都諗好心着雷劈，你以後都唔好求我。我哋慈悲智慧唔夠，所以想幫人想人哋好往往你仲怨恨翻我哋轉頭。究竟我哋想做觀世音菩薩點先可以做到呢？有冇人覺得觀世音菩薩對你係越幫越忙嘅？提起佢個名，你覺得煩？冇。觀世音菩薩幫人人哋好樂意接受佢個幫助，而且仲係好感恩佢。咁我哋要學嘅就係學呢一類，我哋點樣可以幫到人哋係解脫到痛苦，而自己都可以解脫痛苦啊！咁所以我哋話第一堂我哋會講一啲認識觀世音菩薩嘅內容啦。咁打後嘅我哋就會主題式嘅，主題式即係每堂我哋都會講少少，因為我哋個課程係有講經嘅內容啦，講法門嘅內容啦。然後我哋因為第二節就會畫畫噶嘛，畫33觀音嘅話咁每一堂就畫一尊，咁我哋會介紹嗰尊觀音嘅內容。咁我哋仲會有共修今堂可能未必講得切共修，因為唔想阻大家嘅進度啊。而下一堂開始我哋嘅共修就會念心經、念大悲咒，跟住
念觀音偈，跟住就會念埋觀世音菩薩聖號。你哋嘅身心都係定啦，靜咗落嚟之後咧，先至再畫畫咧，嗰個效果就唔同好多，唔同好多。嗱，咁我哋咧會睇下咧觀世音菩薩啦，佢嘅殊勝嘅功德喺邊度啦？觀世音菩薩有實力，但佢係咩實力咧？佢係軟實力啊！點解係軟實力啊？一個咧慈悲嘅人，慈悲嘅人嘅表現係點樣嘅咧？我哋成日都會覺得人咧，如果係見到人哋有苦難，我哋就會好憂傷，流埋眼淚。咁係咪慈悲啊？少少係慈悲㗎啦，都係以人哋嘅苦為悲啊嘛。咁但係咧，原來咧慈悲咧唔係喐啲就喊嘅喎，唔係喐啲就覺得人哋好凄涼咧，我唔知點樣幫佢咧，我自己好憂傷。如果你喺南傳咧，我哋話清淨道論裏邊嚟講咧，慈悲喜捨咧。個悲心個副作用咧，就係咧憂傷。悲心你係行得好嘅，但係咧，如果咧你經常都係咁樣咧，就係為投入咗人哋嘅苦難嘅境界裏邊走唔出嚟嘅話咧，咁你就憂傷到自己咧，唔單止解決唔到人哋嘅苦惱，仲增加自己苦惱啊嘛。觀世音菩薩嘅軟實力係咩咧？佢個慈悲啊，第一冇親恨，冇親恨，冇鬥爭，因為咧慈咧。我哋知道慈就能咩啊？與樂，悲就能拔苦啊！咁但係咧喺南傳咧，第一件事咧唔講俾唔俾人先，睇自己先。慈嘅特性咧就係咧不親不嫉妒，呢個係慈嘅特性。所以慈悲嘅軟實力係咩咧？就係咧安定、穩定、清靜。慈悲嘅人咧，佢個表現出嚟咧，未幫人之前咧。佢就係咧好淡定，做啲咩嘅咧都唔會頻能，唔會扯火。咁呢類人幫人咧，人哋咧通常都願意接受佢嘅幫，因為咧佢冇侵略性。原來咧你幫人都有侵略性㗎，你信唔信啊？因為咧你想用你嘅方法去幫佢，佢又唔明你嘅方法，又唔想接受你嘅方法咧，你就要夾硬都用你嘅方法去幫佢㗎啦。例如細路仔吞嘢有困難嘅。咁啲阿嫲咧就點樣餵啊？嚼到咧溶晒咧，就俾個細路仔啊嘛。個孫話咧唔好啦，阿嫲，我寧願自己嚼，你真係唔好咁啦。跟住阿嫲點啊？你搞唔掂啊嘛，搞唔掂你會啃親啊，擘大個口，捏佢個下巴，跟住咧掠落去。嗱呢一啲咧，我就話咧，我哋都係慈悲，我哋都係幫人，但係我哋好硬啊，我哋好剛強，我哋好硬咧，會令到人哋咧好難受。但係咧，觀世音菩薩咧，佢個軟實力咧好值得學習，穩定嘅、安靜，唔會令人哋咧接受佢幫助嗰陣時候咧，會有呢一個嘅有壓力啦，或者有羞恥嘅感覺啦，又或者咧係好煩啦，未見到你就已經好定。跟住同你傾完之後咧，就更加開心咧。呢個就係咧觀世音菩薩嘅軟實力。我哋遲啲都會咧喺呢一度咧係去同大家分享。好啦，咁仲有嘅咧就係咧觀世音菩薩本身嘅故事啦，《悲華經》嘅故事咧，大家應該都經常聽過。仲有第二啲嘅經典咧，都係講咧觀世音菩薩咧過往生嘅故事，都好感動下。我哋喺大正藏裏邊揾出嚟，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度咧，就用大正藏個內容咧去睇下咧觀世音菩薩啦，佢本身嘅故事係點嘅？佢係經過幾多世發生過啲咩事，發到咁樣嘅大願咧，而成為咗觀世音菩薩。咁咧，仲有就係會介紹各部觀世音菩薩嘅經典啦。例如我哋講嘅《法華經》普門品啊，咁我哋咧讀《楞嚴經》啊，裏邊都有觀世音菩薩喎。咁呢啲咧都係咧會介紹嘅，個內容好似好豐富喎，唔會一堂講晒。我哋咧畫33觀音咧，我哋咧都有33個禮物俾大家。每堂咧都會有呢類嘅內容。咁當然啦，我哋仲要去學觀世音菩薩嘅大願啦。我哋話咧念觀音、學觀音就要做觀音啊嘛。咁佢嘅大願《法華經》觀世音菩薩有幾多大願啊？12大願。《楞嚴經》咧14大行啦。咁12大願啊、14大行啊呢啲咧係咩嘅內容咧？點解困咗落個監裏邊，明明就嚟要俾人哋斬噶啦，念觀世音菩薩就枷鎖都會甩，斬你嘅都要斷斷尋壞咧。咁啲人就話咧，實在太唔公平。
呢個係殺人犯嚟㗎嘛，係壞人嚟㗎嘛。佢打完劫之後就喺個監倉裏邊念觀世音菩薩，跟住佢就可以出獄㗎咯喎。係咪真係咁樣咧？嗰個原理喺邊度啊？因為佛陀咧唔會講啲神怪啊玄妙嘅嘢，佢有個原因喺度嘅。咁呢個原因咧就話俾你聽咧，呢個人係值得放翻出嚟。值得唔受呢個傷害，係咩原因呢？我哋遲啲再去講啊！觀世音菩薩嘅大願，念觀世音菩薩嘅大願，第一件事就係咧，原來自己嘅心咧跟佢一齊轉，由剛強咧變成咗柔軟。咁呢類咧，我哋都會慢慢去學。咁然後我哋會修持觀音法門啦，就頭先我哋講嘅，希望咧每堂咧我哋都會咧念一念心經、大悲咒、觀音偈，然後咧再念聖號嘅。咁跟住大家身心定咗落嚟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就會畫畫啦。好啦，咁就下一張 slide 下。首先睇下咧，觀世音菩薩咧係咩名嚇？觀世音就係意譯嘅，佢個名係意譯嘅。咁咧佢嘅梵文咧就係咧 Avalokitesvara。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梵文嘅名啦。咁中文都有音嘅翻譯㗎。阿博盧積底十佛羅，有冇人咁樣念觀世音菩薩嘅名號啊？等於我哋念阿彌陀佛都係念佢嘅梵文嘅翻譯㗎。咁意譯方面咧就係有常見嘅有三種嘅。最早嘅咧係西晉嘅竺法護，咁咧佢就係咧叫做光世音菩薩嘅。咁跟住咧姚秦咧鳩摩羅什咧就係觀世音菩薩啦。咁玄奘法師咧就係觀自在嘅。咁呢個咧好似有唔同喎，一個就同光有關嘅，一個咧係咧觀世觀世嘅聲音啊咁嗰類。咁觀自在咧同聲音都冇關係嘅，淨係同觀察然後又自在喎。咁究竟邊個先啱咧？咁有好多人咧將呢一個梵文咧拆開咗佢咧，佢就會睇到咧 Avalokita 咧就係觀，咁咧 Isvara 咧就係自在。咁如果係咁嘅話咧，透過觀察世間出世間種種嘅法，得到個心定，然後咧就身心自在無動搖嘅狀態，咁就應該邊個最啱㗎啦？觀自在最啱啦，玄奘法師最啱啦。咁但係實在咧，成個梵文裏邊咧，你睇 Svara 嘅話咧，佢又係解聲音嘅喎，因為觀世音菩薩係邊種圓通最出名啊？耳根圓通最出名啊嘛，聞眾生嘅聲音，而係咧知道自己嘅聞性喺邊度，亦都係透過呢個聞性咧，同眾生嘅心咧係咧互相咧就係連結。咁所以啊，呢個同聲音又係有關嘅話咧，咁你觀世音咧亦都係冇錯。如果係咁樣講嘅話，咁竺法護咪就係最唔夾咯，光喎，光世音咁啊，即係咩意思咧？觀世音菩薩喺個心定裏邊咧，顯示出廣大嘅智慧。通常我哋都話啦，愚痴就叫做咩啊？無明就係暗嘅，智慧就係光。而且呢個光咧係遍照世間每一個角落，因為呢個光遍照世間每一個角落，所以喺世間每一個地方嘅人，只要念到觀世音菩薩嘅名號咧，觀世音菩薩咧都同佢有感有應咧去幫忙。咁所以咧三個翻譯咧其實都冇大嘅問題。咁即係如果你自己要念嘅話，你可以觀世音菩薩又得，你觀自在都得。你就唔好練開觀世音，聽到人哋係咁觀世音就笑人哋觀世音。咁呢個就要留意。好啦，介紹咗觀世音菩薩嘅名之後咧，我哋咧又介紹下陣間我哋咧上堂咧畫畫個老師定生居士係嘛？你識幾聲？陣間咧下半堂咧就係由定生居士咧教大家咧畫33觀音。咁我簡單介紹下咧定生居士啊。94年咧就已經歸依天台精舍暢懷法師㗎啦，所以咧係資深嘅弟子嚟㗎。咁咧都好長嘅時間啦。咁咧佢都上咗我哋師父初級同埋中級咧佛學嘅函授個課程咧讀咗成2年㗎啦。而佢咧畫佛像咧就畫咗有3年。咁咧呢個咧對佢咧印象咧同埋幫助都好大，因為咧最近呢3年咧香港好動盪不安嘅時候。
喺呢個時候咧，由動盪不安咧去畫觀世音菩薩嘅像啦，同埋咧其他佛菩薩嘅聖像都有畫，地藏菩薩啊、韋陀尊天菩薩啊、定身居士都有畫嘅。咁咧，佢覺得咧令到自己嘅身心好清淨，我就想將呢種嘅清淨咧，同埋呢個咧有感應之下嘅嗰一種咧身心嘅喜悅嘅感覺咧，都同大家分享。咁就教大家點樣去畫啊，觀世音菩薩啊，咁咧點樣透過畫佛像咧，令到自己嘅心咧係平靜落嚟、自在安詳。咁你畫完之後咧，其實將你自己嘅作品咧對住佢嚟睇嘅話咧，你特別有感覺㗎。咁所以修地藏經咧，咪話如果你要念地藏菩薩咧，佢成日都話咧自己畫嘅，佢話自己畫完之後就念嘅。當你自己畫完一幅畫上嚟咧，你念地藏菩薩。就等於當你畫完一幅出嚟，你再念咧觀世音菩薩咧，呢個感覺咧，同你喺博物館請一尊咧好價值連城嘅佛像咧嘅感覺咧係好唔同㗎。由你個筆下裏邊出嘅，你咧花個時間同埋感情咧去畫嘅話咧，你咁樣去念嘅感應係特別好嘅。咁所以咧，有同學咧未開始就已經咧喺度擔心啊。佢話：法師，我報咗呢個課程，因為我都好想咧畫觀世音菩薩。我想請問咧，畫完之後我去邊度化咗佢好咧？第一堂都未畫就已經諗住咧要點樣去處理咧？處理嗰啲嘅畫像，我屋企冇地方擺啊，點解嗰類嗰啲咧？我成日都同佢哋講咧，如果你屋企能夠擺嘅話咧，你盡量就擺。得閒你掀翻咧，你就會記起某年某月某日咧，其實咧你工作好忙嘅。或者咧身體唔係太好嘅，你都過嚟堅持咧，過咗呢33尊觀音嘅過程咧，特別有感覺，特別有感情，會能夠咧提起你日後咧修行嘅意志同埋堅固咧你嘅道心。你至誠咁一筆一筆咁樣去畫咧，嗰個嘅感覺咧又會好唔同。咁所以咧，大家咧33堂都上齊晒佢好唔好啊？好啊，唔好走堂咯喎。如果唔係咧，我哋對唔住觀世音菩薩㗎，因為咧。定身居士咧已經咧將我哋同學咧需要嘅畫啦、物資啦、筆啦，全部都買好晒。咁咧，如果我哋咧上一堂又唔上一堂嘅話咧，咁啊好浪費大家個心機。最浪費嘅咧就係咧我哋修行嘅嗰個嘅因緣，咁好嘅因緣啦，2個鐘頭咧係我哋有咁豐富嘅內容去修嘅話咧，咁大家咧就係用心去修好佢啦。好啦。咁啊，簡單講咗觀世音菩薩嘅內容先。咁佢聞聲救苦啦，佢耳根圓通咧，我哋咧第日咧再去講。